呢一部機咧有個 function 叫做 Mega Force 嘅，佢嘅減震功能喺邊度咧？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達人行嘅，我係宅 Sir Carry。等咗好耐啦，就係 Works 呢部無刷嘅瘦變機 WU560，我哋而家馬上開箱啦。首先講一講啲配件先，最常用到靠山啊，靠山嘅安裝方法一齊咁樣嘅。蝴蝶就係調校刀同板嘅距離啦。第二個呢個係集塵罩啦，即係接駁吸塵機用嘅。咁呢個安裝方法，前面有螺絲擰咗出，呢一邊有個窿，跟住呢度有扣，個扣擺喺呢度，扣落去，移翻過嚟呢邊，擺落去，螺絲上翻落去，跟住使用嘅時候，呢度咧就可以接駁。下一個就係個底掌啦，跟嚟嘅時候咧係圓形嘅，但係特定情況之下咧就會用到方形嘅，咁就可以更換啦。做一次俾你睇。下邊呢度有4口螺絲，下一個就係另一種靠山啦。呢個咧係有啤領嘅靠山嚟嘅。呢度有一個啤領嘅，褪前或者褪後嘅，咁變成咧有一個輔助嘅輪啦。咁而家咧我講講呢部 WU560啦，20伏嘅無碳刷螺機嚟嘅，5段調速由1萬個 RPM 到3萬個 RPM， 開關掣喺呢一度。開機係長按嘅，佢係一個 soft start， 即係講緊咧開機嘅時候咧會少少油速嘅，聽住咯。講講底座，呢一個大家都好留意啦，就係一個微調嘅底座嚟㗎，合金嘅底座。呢個位置就係安裝螺刀㗎啦，螺刀係講緊2分，即係6.35mm， 有一個掣喺呢度嘅，撳落去。個窿就會鎖住，跟住可以擰鬆佢。2分即係6.35，攞刀擺落去，擰翻實佢。跟嚟有2條匙㗎，你可以選擇撳住呢度嚟扭啦，又或者2條匙卡入去收緊。跟住落嚟咧就要講深入少少啦。呢一部機咧有個 function 叫做 Mega Force 嘅。何謂 Mega Force 咧？係佢電子版咧可以控制力度嘅。幾時要控制力度咧？大家知道啦，當開槽嘅時候咧，俾嘅力咧係可能唔同嘅。有時輔助嘅力咧係比較大啲嘅。簡單啲講句，若果我喺呢塊板嗰度開條坑，若果深度好大嘅時候咧，當你俾佢一個中到重負載嘅時候咧，平時嘅螺機咧就有可能咧，當你推佢嘅時候咧就會減慢嘅。但係呢部機咧，佢有個 Mega Force 嘅設計咧，就係講緊當你有中至重嘅負載嘅時候咧，佢電源咧會俾多啲落去，盡量令到佢嘅速度係一樣保持不變㗎。呢個下一個咧就減震嘅功能，佢嘅減震功能喺邊度咧？因為佢個雙重嘅機殼嘅，究竟喺邊度咧？呢個係雙重嘅機殼嚟㗎，即係金屬外殼加膠嘅外殼啦。主要用途咧就係減震嘅。隱藏喺個罩下邊咧有2粒 LED 燈嘅。
目前呢部52set咧，呢條 WMR-T402咧，3部嘅重量咧都係1.3 kg 嘅。個共通點嘅就係講緊3個嘅底座咧都可以互用㗎。測試翻嚟啦，呢部 WU560無碳刷20伏嘅收邊機咧，感覺唔錯。第一就係把手位啦，好舒服，適合我哋亞洲人嘅手型啦。第二就係講緊 Megaforce 啦。頭先測試之中咧，我攞咗2條坑嘅，力度好平均。力度平均嘅意思咧，即係當我就算負載係講緊輕、中、重嘅時候咧，佢供電啊供得好平均，自然冇至突然間窒機啦。而第三就係講緊震動啦。由於佢採取雙殼金屬同膠殼嘅關係咧，頭先揸落去攞嘅時候咧，感覺相當良好㗎。大家最關心當然係價錢啦。WU560正機價錢係850蚊㗎。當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呢部機咧應該差唔多到貨㗎啦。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時候咧，就要去各大嘅分銷商度購買啦。若果呢條片幫到你哋嘅話，記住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俾我哋啦。